神農之旅大旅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金銀蓮花，又叫做一葉蓮。呢個金銀蓮花呢，佢適合喺15至35度嘅天氣下種植嘅。如果天氣低過10度呢，就要移入室內咗。佢唔需要刻意去同佢繁殖嘅，只要你種一棵呢，佢就會自然啲根莖啊會散開嚟，一散開嚟咧，佢就自然咧就會重生繁殖噶啦。而家見到呢啲咧一節節呢啲咧係個花冧嚟嘅咁喺個葉底下低咧，佢會有一啲新嘅芽咧，會慢慢滲落泥土度首先，你種植呢個植物呢，就需要有塘泥啦，一個水缸啦，水缸呢就唔係一定要大嘅，你細嘅水缸都可以。但係你記住啊，喺10度溫度以下呢，就一定要將佢移入室內，否則呢佢會凍死佢塊莖㗎喇。好啦，介紹到嚟呢度啦。